今日係芭比日啊，係咩？好啊，呢件衫好緊啊，我嚟幫你啦，好唔想車我個頭。今日係芭比地親啊！真係啊？點解？新聞話要慶祝下。好啊，一齊玩。呢件衫有啲緊，唔使驚，我幫你睇下。多謝你啊，等我嚟幫你梳下笪頭髮啦。呢架車好正啊，係啊，好似夢想車咁。出發！我想我比較中意我嘅袍啊。芭比日日快樂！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今日芭比日喎，我哋嚟玩角色嘛。呢個隻有史以嚟最一隻舊刺，我好想打。呢間屋好靚喎。係啊，我好想入去睇下。好啊，我哋一齊去。好啊，我哋嚟玩角色啦。好啊，但係呢啲粉紅色嘅嘢冇問題啦，粉紅色都好反啦。好，開始啦。小兔嚟啦，着靚啲啦。唔好啊，佢好怕醜啊。着得啦，好靚嘅。好啦，呢個真係有史以嚟最粉紅嘅冒險。係啊，好想去探險。唔好，有好劈啊。